Drinking Gordon 發現咗間超 underrated 嘅酒吧，呢間音樂主題酒吧 AER。平日我都淨係嚟去 event 聽下歌，最近試咗 regular menu 先發現驚為天人啊！佢啲 bar snack 真係可以算係蘇豪區數一數二。呢間由 The Old Man 班底開嘅酒吧，最矚目係佢中間個 DJ panel，即係平日成日搞 music event，佢哋 cocktail 都係以唔同音樂 genre 做主題，個 menu 寫晒每杯 drink 嘅 genre， 好 Q。呢杯 Factory Records 一杯 gin 同 apple， 加上少少鹽水同草本嘅 drink。哇！呢個好飲喎，佢甜得嚟咧，即係又夠清爽，又多層次。呢杯 Hushoon 係杯 vodka 加上柚子同醋栗嘅 fizzy drink。呢個好似汽水咁樣，幾易飲喎，冇乜酒味。呢杯 Stack Records 係杯用波餅做底嘅土茶，再加上胡桃令佢飲落更加圓潤。哇！我覺得呢杯簡直係 MVP， 佢個味道好出色。呢度嘅雞翼、熱狗同 burger 都好出色，尤其係個雞翼，我個 friend 食到停唔到。如果大家揾緊有咩好飲好食，或者好似我咁玩完好開心出嚟嘅話，就記得 save 低呢度啦。